大家好，又到每月運程黃極命格一字記之曰提示嘅時候啦。咁啊，今個月咧就係11月7號至到12月6號新歷嘅，咁咧就叫做亥月。咁啊，首先嚟講咧就係老鼠先啦。嗱，老鼠嘅朋友咧，今個月咧就一字記之曰咧就係個甲字。咁啊，甲字咧就有破田嘅意思啦。咁啊，破田咧即係話唔可以喺田地度正常耕種啦，即係話工作上邊咧就會有啲阻滯啊咁樣嘅。所以我哋要小心啲，做嘢謹慎啲啦。咁啊，同埋咧個甲字咧就係李字嘅頭啊，即係千里個李字嘅頭啊。咁咧亦係有出門之象嘅。咁所以屬老鼠嘅朋友咧，今個月咧就係會有驛馬動啦，或者係會係出門啦、旅行啦咁樣嘅。好啦。咁啊，屬牛嘅朋友啦，屬牛嘅朋友咧就今個月咧一字記之曰咧就係狗字，狗字嗱，講個狗字咧有長久嘅音啦，咁啊亦係有長久之兆啦，咁啊亦係久別重逢咁嘅意思喎，所以今個月咧就係容易同一啲久別重逢嘅朋友咧就會再遇啊咁樣嘅嚇，或者前度啊咁樣啦嚇，咁啊但係要小心啦，千祈唔好舊情復熾啦，如果你係有另外一半嘅話。咁啊，呢個咧狗字咧，嗱，如果我哋要同人合作咧，或者係有啲新嘅拍檔出現咧，我哋要小心啲啦。咁咧，因為個狗字咧，亦係會話因為合作或者因財失義啊，會反目成仇咁嘅意思嘅嚇。好啦，咁啊，屬老虎嘅朋友啦，屬老虎嘅朋友咧，今個月咧一字記之曰咧就係個十字。咁啊，十字咧就非上非下咁嘅意思啊，即係話普普通通啦。今個月嘅運程嚟講咧，就係話一般嘅啫。唔可以話期望太高，咁啊嗱，但係如果你話想創業合作啊，就會有上下一心咁嘅吉兆嘅喎，咁咧亦係唔錯嘅。好啦，咁啊兔仔嘅朋友啦，屬兔嘅朋友咧，今個月咧就一字記之曰咧就係個丁字啊，人丁個丁，咁個丁字咧有停字嘅尾啦，咁所以嚟講咧就會有啲阻滯難行啊咁嘅意思嘅，會有啲阻滯嘅。咁啊嗱，但係如果你問情緣嘅話咧，婚姻咧呢啲咁嘅事咧就會有定情嘅意思喎，個丁字。咁所以咧就係話，如果你話問桃花啊咁嘅情況咧，或者係想向一啲心儀嘅對象咧表達啊咁樣咧，今個月咧就係一個好吉利嘅日子嚟嘅，咁咧有定情嘅意思嘅。好啦，咁啊屬龍嘅朋友啦，屬龍嘅朋友咧就係。今個月咧一字記之曰咧就係個一字啊，一字咁淺。咁其實一字咧就有一畫開天，有開天闢地之勢嘅，咁又有轉運嘅吉兆啦。咁啊亦係智字嘅頭啊，心字嘅字，有志者咧事竟成。咁如果你話對於一件事情咧，你係下定決心去進行嘅話咧，喺今個月嚟講咧會係成功嘅，成功在望啊。咁啊屬蛇嘅朋友啦。屬蛇嘅朋友咧，今個月咧就一字記之曰咧就係個門字啊，嗱門字咧有門當戶對意思喎，咁咧所以咧就話合作啊成婚啊，當然嚟講係順利啦但係個門字咧，因為門字裏邊咧就空無一人啊嘛，因為門字裏邊咧係乜嘢都冇空無一人。如果你話問病嘅話咧，就健康上面要差少少你話如果身體上面有啲頑疾啊，或者有啲病痛咧，咁咧就要小心啲因為問病就唔係一個吉兆嚟嘅。好啦，咁啊到屬馬嘅朋友啦，屬馬嘅朋友咧，今個月咧就一字記之曰咧就係個七字，中國嘅七字。咁啊呢個字咧，其實咧就有個虛假之象喎，因為個虛字咧裏邊咧本身有個七字喺度。就話詐騙啊、不實啊、是非啊、口舌啊咁樣嘅，所以今個月會係比較容易。尤其是就係話七字咧，本身嚟講咧，亦係一個桃花嘅數嚟嘅，咁所以嚟講咧就係話容易有桃花劫啦，唔係咁好嘅桃花，咁遇到啲唔係話真情真意嘅對象，咁所以我哋要小心啲啦感情上。咁啊屬羊嘅朋友啦，屬羊嘅朋友咧，今個月咧就一字記之曰咧就係個孝字啊。孝道嘅孝，咁所以今個月咧，我哋要盡量係陪伴下父母啦，陪伴下雙親啦，盡下孝道啦，會比較好啲。咁個孝字咧，亦係有執子之手咧，與子偕老嘅意思嘅個孝字，咁亦係好嘅。
咁如果我哋今個月咧追求伴侶啊，或者係向伴侶求婚咧，咁啊當然嚟講亦係比較係順利啦，容易成功啦嚇。好啦，屬馬騮嘅朋友啦，屬馬騮嘅朋友咧就今個月咧一字記之曰咧就係個從字啊，從就知個從。從字咧就無力可動嘅意思喎，因為個動字本身咧就係個從字加個力，因為無力可動，咁啊似乎嚟講咧今個月就係身體上邊咧會比較差啲嘅，容易有病痛，容易有病痛，所以活動能力咧會差啲啦，所以嚟講亦係手腳容易受傷啊，我哋戶外活動啊運動上邊咧我哋要謹慎少少啦。亦係有千里之行嘅意思啦，個從字，咁咧亦係容易出門啊，有旅遊啊，驛馬比較重嘅今個月嚇。咁屬雞嘅朋友啦，屬雞嘅朋友咧，今個月咧就一字記之曰咧就係個四字，中國嘅四字。嗱，四字有買賣當心意思喎，即係似乎嚟講咧，我哋合約上邊啊、買賣上邊啊，我哋要小心謹慎啲，容易受騙。或者係合約上邊啊、文件上邊，我哋容易出錯嚇，會有咁情況。咁個四字咧，亦係序字嘅頭喎，似乎嚟講咧，我哋要小心啲喎。凡事嚟講謹慎啲啦嚇，因為容易咧就係話是非官非纏身咁所以我哋要加倍小心啊。好啦，屬狗嘅朋友啦，屬狗嘅朋友咧，我哋今個月咧就一字記之曰咧就係個酉字，性感尤物個酉。嗱，呢個酉字咧有入京咧就必就意思喎，即係話如果我哋加個京成個京字咧，就變咗係成就嘅就啊。入京必就咧，即係話如果我哋喺一個大城市裏邊做嘢啊，大公司啊、大企業啊，或者係政府工啦都係大吉嘅嚇。或者咧，我哋今個月咧行出第一步創業也好啊，或者係一啲計劃啦，我哋真正嘅行動行出第一步咧，亦係吉利嘅。今個月嚟講咧，我哋要俾心機啲突破少少咁咧就會成功啦。好啦，屬豬嘅朋友啦，今個月咧就一字記之後咧就係個廣字廣結善緣個廣。咁呢個廣字咧就有黃金入庫嘅意思喎唔錯喎呢個大吉喎即係話財運啊各方面咧都係財源廣進亦係亨通。成就咁嘅意思咁所以屬豬嘅朋友今個月咧就係財運唔錯嘅正財也好橫財也好咧都係大利嘅，咁所以講六合彩我哋盡量要買啲啦千祈唔可以錯失個良機啦。喜歡呢條片嘅朋友咧，希望你俾個讚啦，同埋嚟講咧分享出去啦，俾多啲朋友咧可以睇到分享到，多謝大家。